你香港一個月幾千蚊停車費，你架車先幾皮嘢，你話要平啊嘛？俾架嘢你啦，呢個係一個真係對產品裡面嘅一個反思，滴水嘅，OK 新車嚟嘅，佢有啲咧係向下裝，有幾粒咧向上裝，做架車你呢個喂10零萬都幾失望嘅呢架嘢。哇！今日又見到小弟啦，個香港設計師同埋發明家，我係 Jason， 多謝今日咁多嚟呢條影片。我哋咧每個禮拜四咧都會同你 update 下最新嘅研發狀況啦，同埋我哋有啲乜嘢咧設計咗出嚟嘅。哇，勁啊勁！我哋而家唔單止咧會設計嘢啦，我哋仲會做埋代理嘅。OK， 嗰陣過再講。OK， 大家咧真係未 subscribe 嘅唔該 subscribe。因為我見到我後台咧好多數據咧係有啲人齋睇唔 subscribe， 因為點解咧？你唔 subscribe 咧，我哋嗰個 view 數咧就會低嘅 ，view 數低咧，咁就冇人知道我哋有咁正嘅香港嘅 brand 喺度不斷好努力地做緊啲好特別嘅喺呢個世界度。我想話俾大家聽，特別咧就會遇上特別嘅 ，OK？ 就係呢個噔噔噔，呢個咁特別嘅穿窿耳機啊 ，NWM Noom One 啊 ，OK？ 咁我哋咧。而家90%咧，其實應該係我哋而家就同佢簽個合約啦。咁呢個世界冇人知噶嘛，跟住打上第3次世界都冇人知係咪？即係咯，我哋就已經係成為佢嘅代理啦。咁因為佢哋嘅法律部即係大公司啦 NTT 啦，咁我哋比較多嘅程序係要做嘅，所以即係做到乜嘢係啦。咁我哋咧就好努力咁樣同佢哋喺度磋商緊。咁佢哋咧都好努力咧。佢哋已經100% 咁樣咧去做緊呢個admin啊，所有嘅嘢啦，咁樣多謝佢哋咁努力去幫我哋手啦。咁同埋勁啊！我呢一條遙遙領先啊，點解遙遙領先咧？唔係有啲咩遙遙領先，只不過咧個遙遙領先咧就係咩咧？就係領先嗰個 Super Band。原本呢一個咧 Super Cable 咧理論上咧就係呢一個 Super Band 嘅一個贈品嚟嘅。咁咧小弟咧而家咧就係會下個禮拜或者1-2個禮拜。會開售呢條咁正 Super Cable， 係啦，呢條 Super Cable 有咩咁正咧？首先咧，條 Super Cable 最正個位咧就係首先佢係240W 啦，最高嘅充電嘅效能咧係240W嘅 ，OK 係好犀利嘅。第二咧就係佢8K 投屏輸出，咁啦，我咧試過 4K 係 OK 嘅，我有冇 8K mon， 有 8K mon 咧喺下面留言話我俾我聽，我過嚟呢度試下，大佬。咁我而家咧亦都託我哋嘅台灣代理喺台灣咧度買緊一個咧。USB 4嘅 PCIe 嘅擴展槽，因為香港比較貴，同埋咧嗰嚿嘢係台灣係比較平啲，咁所以我就叫個台灣嘅代理咧運緊翻嚟香港噶啦，咁我就會試到呢一條嘢係咪真係可以去到40 Gbps 啊？咁知道做個貨咧，即係都真係要試下先得嘅，大佬佢話啫，咁我真係要試嘅。咁同埋咧，我今次咧呢一個頭咧，我哋唔係開模啊 ，OK？ 呢個頭威我哋 3D print OK？因為咧，我想快啦，同埋我想真係做埋一個即係比較即係因為呢嚿嘢咧係比較厚實啦，比較型啦，因為比較難開模咁，所以咧我呢個咧就可以防止縮水，同埋咧而家其實咧大陸嘅 3D print 咧都幾有競爭力嘅，我自己覺得。咁即係其實嗰個iPhone 嘅 Air 啦，其實咧都係 3D print 嘅 Titanium， 咁但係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即係我哋其實都有 3D print Titanium 嘅 MagSaver 2.0咧，不過呢個地球全球係得11隻嘅啫，有一隻喺我度，有10隻咧我已經賣晒出去㗎啦 ，OK？ 咁所以咧係啦，我都玩 3D print， 我哋同 Apple 一樣都係 3D print Titanium 好犀利 ，OK？ 咁咧即係買咗嘅人就犀利叻仔 ，OK？ 限量版等住我哋發達 ，OK？ 咁咧我哋就嚟嘅應該做到乜掉 ？Super Cable 真係幾好嘅，點解有咩咁好咧 ？OK？ 首先佢頭先 spec 好犀利啦，同埋咧呢個我嗰陣時攞去德國咧，嗰啲外國人咧都講哇 so amazing， 即係佢好 amazing 點解我哋中國人嘅嗰啲智慧咧就喺呢度筍冚啊！你睇下，哇咁樣捽搞掂，呢個咁樣捽有咩用咧？但係噔，如果大家有睇過 IG Story 咧，都知道㗎啦。噔，可以咧變咗一條萬能 cable。其實嗰陣時 Edwin 哥同我講：喂 Jason， 可唔可以整一條萬能 cable 啊？一條乜都得嘅，又可以叉得電好勁啦，又可以傳輸data 啦，又可以傳輸投屏啦 ，whatever 啦。呢個 super cable 我係乜嘢都 super 嘅 ，super。OK， 我哋呢個 super cheap， 我哋仲有個 super cheap 嘅 super cable 啊，我哋有個9個9啊，係啦，我哋咧係個價錢 cheap 咋嚇。
個價錢啊嘛應該 super low 咯，我覺得唔應該 super cheap 咯，因為我哋嚿嘢係 low is not cheap，OK？我哋一個 super low，OK？講下笑你個名，唔會寫個 product 咁搞笑啲咩？咁咧我哋呢個 cable 咧就9個9，但係咧喺 Lock On 啦賣9個9，你係冇試下 Lock On 買一樣嘢9個9啊？係啊，9個9，我話俾你聽，全世界都冇係9個9。嗰條電線咧係有60個 watt 嘅充電功率，我話俾你聽啊！呢啲電線咧，姨媽家私我之前成日介紹啲人去買姨媽家私，佢都60 watt 嘅啫，嗰啲都幾廿蚊條嘅。我9個9 ，OK， 我比姨媽家私更加捲嚟㗎。一卷電線9個9 ，OK。我高級嗰條咧，大家會用幾多錢去買嗰條 Super Cable 咧？喺下面留言俾我聽，我會聽大家民意嘅 ，OK。即係咁同我講20蚊，喂師兄，你自己睇下條電線成本係幾多錢先啊？我仲要訂製，仲要 whatever 3D print，你話俾我聽，你會用幾多錢買？我會參考嘅，我真係會參考，我會聽民意嘅。我盡我嘅能力去達到大家想要嘅嗰個價錢啦。喂，我攞一條。即係呢條我諗就叫 EDC 啊 ，Everyday 嘅 cable 啊，係啊，即係阿飛機叔成係 EDC 嘅電筒啊嘛 ，EDC 嘅 cable 呢條係。仲有哇，我勁啊呢個！其實咧，我頭先講 Super Band， 如果未認識小弟嘅咧，未睇過小弟咧，其實就係呢個，我係唔會出呢個色嘅 ，OK？ 呢個咧就係我哋個 Super Bank 啦。呢個 Super Bank 咧就係我哋而家咧就係開緊冇噶啦，但係不斷每一日咧。都係追緊間廠咧，喂，套冇點啊，套冇點啊，套冇點啊！咁我今朝咧，終於佢係做套冇啦，真係冇話大家，真係我真係做到氣都咳。佢哋咧真係已經好全力進攻啦，大佬，我都覺得哇，都真係幾快，我都開過好多套冇啦。喂，呢間廠都多謝大佬，即係咁俾面小弟，我哋張單又唔係勁，又唔係幾億，哇，都算幾高速㗎！即係佢哋真係好多謝佢哋嘅幫手啦，同埋佢哋協助啦，同埋佢哋很願意去 take 呢個 risk 啦。其實呢嚿嘢係有少少 risk 去啤嘅，其實係難啤。如果識啤膠嘅人都會知道呢嚿嘢係難啤。即係我哋真係唔係做緊即係人哋已經 existing 有嘅嘢，我真係做一啲係開創性嘅，一啲係真係呢個世界冇嘅嘢。咁所以係要少少時間嘅，多謝你等候啦。我哋會盡快咧。去啤啦！講到啤就犀利啊！我嗰嚿嘢咧勁啊呢嚿嘢，我想落架車度咧，就再俾大家，因為我擺喺架車度咩嚟嘅咧？吞下，哎呀，吞下，喂，屌咁線嘅喂，脫冇掣 ，OK， 吞下呢個咧就我哋嘅 MagSafer 3.0， 我未諗到叫咩名，會 3.0.2.2 啊？3.2.2.2啊，我都唔知叫咩，好似啲波子啲名咁樣啊，咩997.2.2嗰啲咩點幾嗰啲，真係好鬼死複雜啲 number。係啦，咁小弟咧，而家呢個咧就係MagSafer 3.0嘅 QI 2.2啊，得，我已經開呢個唔係 3D print 嘅，呢個開模嘅。OK， 我嗰日喺大陸攞落嚟 OK， 不過我嗰個QI 2.2嗰嚿嘢咧就擺咗架車度，因為我想咧。喺個車度試下叉佢係咪都 OK 咧？喂，就真係幾 OK 喎，就真係去到25W 喎 OK。不過我仲有少少微調嘅，即係譬如佢有時厚少少啊個殼啊又唔得啊whatever。咁我而家同工程師再 tune 下，睇下可唔可以咧令到佢嗰個 handshake 即係個耦合點啊，即係佢哋因為 QI 有一個叫 handshake 嘅一個動作啦，令到佢 handshake 嗰下咧 activate 佢嗰個嘅無線充嗰下咧係可以嗰個寬容度大少少。睇下可唔可以，同埋咧，你用啲厚少少嘅殼咧，都同時間咧可以 tune 到佢嗰個無線充電嘅速度嘅效率咧，都係比較高嘅。咁我而家就做緊呢啲嘢啦。好啦，小弟咧而家咧就去到呢個 QI 2.0，唔係呢個 MagSafer 3.0嘅 QI 2.0。喂，不如你哋喺樓下留言話翻呢個嘢叫咩名啊？夾緊叫3.2 OK， 咁咧我原本呢個諗住叫 MagSafer 3.2嘅就唔得啦。咁即係我而家個 MagSafer 3.2.2咧。會好似啲波子啲 number 咁樣太複雜咧，大家記唔到咧。大家話留言話我聽，呢嚿嘢咧係 QI 2.2嘅 MagSafer 3.0，係咪好複雜咧？係啦，我啲名係咁複雜嘅，唔好問我點解，我都覺得好複雜。係啊，咁咧嗱，我哋有個 iPhone 17 Pro， 今日仲勁啊！我哋有個雙系統嘅機啊，頂撞到下，係我雙系統嘅機，呢個 UAG 嘅贊助，係啦。係，但係冇錢收 OK。好啦，咁咧小弟咧呢部 iPhone 17 Pro 咧嗱，俾大家試睇下啦。呢個咧如假包換嘅，嗱上去啦。佢一陣間嚟插電啦，我而家插呢個一定插電畫面 OK。咁咧佢會有25火啊，俾時間佢，佢係比較慢少少嘅啦，5火啦，俾時間佢。因為咧 Apple 咧係非常之頭盔嘅嗱，但係你見佢15V 嘅，係啦15V 嘅，咁咧其實佢
佢得8.6A 啦，啊8.6火啦，俾啲時間佢努力緊，衝破個關口啦，10火啦，13火啦，嗱15火啦，好老實講，嗱16啦，17啦，嗱爆緊上去啦 ，OK， 嗱22火啦 ，OK， 23火、24火，嗱你話扯咁你 input 24火啫，咁其實都夠啦係咪？嗱其實咧佢呢度大概咧會用26.7火，咁佢咧就真係嗱而家幾多 percent 啊？師兄，喂，等陣，喂，因為而家都太黑咧，佢以為我係瞓覺毛啊頂，真係啲嘢太智能嘅啲弱智，等先，嗱而家咧係43%，OK， 43%，嗱喐一喐咧佢又係跌翻去啊？點解咧？因為頭先嗰個無線充電咧嗱。43% 啊嘛，係啦，43%，OK。咁咧，不過而家 iOS 26咧係冇得睇你啲之前成日 cap 咗，喂 Jason， 嗰個你唔係快充係快充嗰個位冇咗個表嚟㗎。好啦，咁我而家試埋啦，咁呢個就試過啦，係咪？咁咧，其實我而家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咧同工程師再傾。點解我甩咗個 UAG 嘅殼咧？唔係 UAG 嘅殼有問題，只不過我呢個改裝版 UAG 啫，係令我可以兜嘢黐上牆，係冇嘅，全世得我有嘅啫。咁咧，我幾整因為。咁咧就係呢個 UAG 嘅贊助嘅手機殼啦，試下我唔甩手機殼咧，睇下可唔可以去到25火啦。而家呢部 Pixel 咧係73% 嘅，我哋睇下佢去唔去到25火啦。係啦，而家叉電73%，咁咧佢爆緊上去嘅，係啦，佢咧係15V 嘅，咦佢爆上去個速度好似快過 Apple 係咪？有啲難搞，未知道係咪真係得，因為咧個 Pixel 係少用嘅。嗱，不如咁咧。我係試下甩咗手機殼，因為始終咧有個手機殼咧都係冇咁好嘅啦，試唔到都試唔到啦，因為佢70幾%啲，好難去到25火嘅。但係咧，我而家佢係用緊 PD 3.0嘅45火嘅25火啊！加油啊，師兄！嗱，我哋而家睇呢個路線咧，應該會行緊去25火嗰條路向㗎啦。我今晚咧會煲一煲嚿嘢，點樣煲咧？就係咧嗱，我哋而家咧呢個 Type C 係咪？呢個 Type C 咧喺雞度，即係點啊？呢個 UAG 嘅贊助嗱，個殼啦同埋個手錶都係 UAG 嘅 ，OK。嗱咁樣咧擺喺度咧就可以用呢部嘢嚟插翻佢 ，OK。咁咧我呢個啲電咧就燒得好快嘅。我通常咧做充電測試咧都係用我哋嘅 Watch Charger 去嘥電，因為真係可以好嘥電。點解？因為插電插得好快咯。咁所以咧我今晚咧燒一燒個電咧，就再聽朝咧我哋就再測試下呢部手機咧。可唔可以去到 QI 2.2啊？好啦，小弟咧今日咧就終於咧嘥晒呢部機嘅電啦。點樣咧？首先就係用個 Apple Watch Charger 去插翻個電話，手錶啦。咁咧我哋而家試下呢部Pixel 10 Pro 咧，可唔可以做到呢個 QI 2.2嘅25火啦？不過今日咁曬咧，喺咁曬嘅情況之下咧，係有少少難度，因為部機如果感覺到熱咧，其實係難啲去炒熟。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見到咧已經爆緊上去啦，17、18嗱。希望去到25啊，因為今日咧呢度都幾曬下嘅，都幾炎熱嘅，今日都係啦。雖然咧我已經開咗冷氣嘅車，但係咧嗱而家18火嗱上唔上到去哇佢點半就 fully charge 佢話 OK， 咁咧我哋睇下啦，係咪真係唔得咧，師兄？喂俾啲料到，喂平時 Android 好勇猛嘅喎，好似上唔到去喎睇個樣，同埋 Apple 都冇咁耐嘅喎。我咧到而家咧都仲未，但係佢叉電叉得好快嘅，先25%、29%已經。咁咧18火都 OK 啦，但係 Pixel 咧暫時未試到25火，理論上係得嘅。我唔知係出現咗啲咩問題，一個曬得滯熱得滯，佢 feel 到部機熱啦，定係 whatever 我唔知。咁所以咧我遲啲咧測試到再喺下一條片再公佈俾大家。一件 product 咧唔係即係你講咁簡單，喂，扯簡單啦，冇乜易做啫。係如果你去咧嗱。小弟嗱，我再賣下廣告啦。小弟禮拜6咧就會去呢個鐵牌大王 ，OK？Global Source 嗰個咧去做分享嘉賓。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嚟睇下小弟分享下，即係佢叫我去分享下 AI 喎 ，OK？咁啊真係都幾得意嘅。如果大家咧想嚟支持撐我場咧，可以去報名係啦。咁小弟咧就會去分享下一啲關於 AI， 我都唔知佢會叫我去分享啦。多謝佢哋啦。咁同場嘉賓咧就有呢個。榮耀啊，唔係華為 ，OK， 榮耀記住啊，仲有其他嘅唔同嘅公司嘅人啦，咁都多謝即係佢哋咁賞面俾小弟去同佢哋同台啦，咁樣嘅公司仔係咪？呢個 Watch Charger 咧，Watch Charger 咧，有個新嘅 upgrade 啦，咁咧今次咧我哋會加咗個橡膠漆啦。其實我自己咧 personally 就唔係話好中意橡膠漆嘅，但係咧我哋都揀咗隻比較靚嘅橡膠漆噶啦，希望咧佢捱到
唔會用啦，OK？佢話唔會用嘅 spec 寫唔會用嘅，但係咧即係唔知嘅，OK？但係因為我為咗咧俾大家咧更加絕，可以嗰個吸力更加好，咁咧就我就加咗呢樣嘢，同埋個磁石都加強咗嘅。我已經盡咗個力㗎啦，我試過加3粒磁石，但係冇乜分別嘅。咁所以咧我就能夠咁樣去做啦。我哋會遲啲會做啲bundle嘅 pack，咁咧我哋就會喺個 email 度話俾大家聽㗎啦，就係可能 Cyberband 加我哋嘅 Watch Charger 咁樣咧就一個優惠價咁樣啦。今日咧小弟咧，真係我其實諗咗好耐嘅啲片咧，我咧就唔想抄落 server， 我 server 就係爆炸咧，就係咯，即係我哋今日試咩咧，就試架多謝 AutoBrite 嘅相面啦。咁佢就買咗架 Biardi 嘅，咁咧即係我其實都諗，喂師兄，哇我唔想即係嗰啲打手又過嚟揾我喎，大佬好煩喎，即係。做咩啫？即係我唔會話佢唔好，係嘛？即係咁，但係今次呢架車咧，我真係，我冇講咁多，你自己評論啦。跟住之後咧，我最後有個感言分享啦嚇。咁不過咧，嗱，祖國車呢家嘢咧，唔係價價都差嘅，話俾你聽。唔好話乜嘢，呢個小米咧就真係幾唔錯。我嗰日咧就上完大學廠就去呢個小米嗰啲鋪頭度測試下架車啦。喂！係 OK 嘅喎，架保時米同埋架法拉米係咪？我嗰日試咗架法拉米，未試保時米 ，OK， 都幾 respect 雷軍呢條友嘅。即係咧，佢嗱老豆豆啊，有邊間大陸車廠唔係買架特斯拉翻嚟拆嘅咧？間間都拆㗎啦！你同我講你冇買特斯拉翻嚟拆咧，係冇可能嘅。呢個 Times 呢個雜誌咧都話啦。即係 Model S 咧係影響呢個世界最多嘅電動車，咁 which is 係嘅喎。咁佢係第一架 Tesla 嘅量產車，你冇同我講 Roadster 嗰個 Lotus 嗰先係喎，咁樣係我都知量產 Model S 啊，係咪？咁佢跟 and then 再有 Model 3、Model Y， 跟住就再影響中國嘅電動車市場。咁 which is 冇可能係冇拆過㗎 Model S、Model 3、Model Y。如果你冇拆過，你真係唔識做車，大佬，即係唔識做電動車咯，可以話係冇嘢嘅。即係你睇下啲員工揸咩車，你就知啦。上次咧交車俾我比亞迪嗰個人咧就大家估下揸咩車啦，我唔講啦。OK，Coco 呢個接埋落去 OK。即係如果 Coco 用緊某牌子乜乜嗰啲咁樣嘅尿袋，咁就知我啲垃圾啦，係咪先？咁確實我哋真係差得快啲喎，係咪先？咁確實我哋係好啲喎。咁如果真係好垃圾嘅，屌柒我咯。嗰架比亞迪真係，我都諗咗好耐出唔出片嘅。我喺 partner 話咪出咯，你講真話啫嘛，咁所謂啫。OK， 好啊，出咯。咁但係小米呢架車咧，喂唔係講笑，即係我都有啲想喺大陸買翻架。即係呢架未有錢買法拉利，買架法拉米都 OK。喂，唔差嘅喎，大佬人哋，真係起碼啲雞髀、啲剩、啲底擔係真係鋁合金 die cast 啊！起碼佢都係用劉 Uncle 嘅力勁嘅 Gigapress 嘅翻版，唔係翻版嘅致敬版 Hyperpress Hyper 啲 OK， 即係都係力勁做嘅。咁你話喂 OK 喎，大佬，即係成件事係。仲有一樣嘢，我聽日咧就點啊？一日來回珠海改車，改咩車？改頭安把啫，啲底擔嗰啲睇下點先啦。嗰啲我仲好襟用嘅咩 USA，OK？咁所以咧，我咧會係一日來回啦，跟住就再去咧呢個 AutoBrite 咧嗰度做埋我個鍍膜啦。上次咧做咗個打蠟，就未做過鍍膜，咁啊做埋個鍍膜，咁啊靚仔晒啦架車。好啊，再見，拜拜。好啦，今日小弟咧又嚟到呢個 Biardi 呢度攞車，咁啊梗係唔係我買啦，我點會買 Biardi 咧？係咪？可能唔知啊，可能遲啲佢真係好勁，真係超勁，真係 first principle 咁樣，我唔知啊。都多謝 AutoBrite 咧，佢哋咧又買新車，喂 Jason 過唔過嚟試下架新車啊？咁樣，咁我就上次啲小粉紅咧又喺度路，又話喂識唔識車㗎咁樣？我唔知啦，我唔識㗎，但係我識設計咯。咁但係咧。呢架嘢即係15萬，咁嗱老實講買咧我就唔係太建議啊，去 AutoBrite 租咧就比較建議。點解啊？因為呢啲車咁平咧，咁啊梗係有原因㗎啦。呢個世界冇傻仔嘅，即係個維修成本就之後自己諗啦嚇。我租車咧就可以諗下嘅，咁嗰陣咧就會去試下揸呢架車啦，睇下個體驗係點啦。呢架車喺大陸叫元嘅，好似係唐宋元明清嗰啲元啊。OK， 咁咧其實都 OK 嘅。我哋睇下個 front 有冇容量先。哇，得意喎！要攞棍頂住佢嘅。
哇係嗱，即係點解有啲類似引擎嘅物體嘅？點解冇兜擺唔到嘢嘅喎？冇 front 嘅喎係嘛？OK， 原來呢架嘢係冇 front 嘅，對唔住，係有啲滴水喎，有啲滴水喎，師兄。哦，冷氣機水，即係我覺得咧，我做人最緊要夠真實。嗱，老實講，呢條咧係冷氣嘅冷凝水嚟嘅。佢咧呢一度咧就因為呢度又熱啦，係嘛？香港天氣又濕啦，跟住咧佢呢度有加個豬腸嘅 ，OK？ 呢度咧就冇加豬腸，就你睇下呢度。阿全橙色線係咩嚟嘅咧？電嘅。冇錯，係電嚟嘅。但係咧，我哋為咗考驗我哋嘅祖國嘅電力係唔會漏電嘅，所以咧就滴下啲水落去睇下佢係咪會漏電。你睇下，你睇下，你睇下，滴緊㗎。哇！喂！新車之後會係咩狀況就大家唔好諗啦。冇問咁多嘢。我哋睇下子陽大佬啦 ，Auto Beauty 嘅主理人，同我哋一齊攞車。呢個阿全喺我哋 YouTube 已經見過。這個是 Louis， 是台灣嘅 KOL。即係嗱，免責聲明先，我都係冇收錢㗎，同我都係講真話㗎。嗱，比亞迪嘅小粉紅門咧就唔好揾我，因為我係冇乜影響力嘅。睇下有冇尾踢先，15萬係梗係冇啦。哦，都係冇電尾嘅。哦，15萬冇咁多要求啦。OK， 係冇電尾，我諗住有電尾添。係啦，係冇電尾嘅。阿全扮到門你睇下。啊，等先，等，嚟一次，嚟一次。啊，遲喺度得唔得？哦，啊，遲喺呢度啫。哇，冇黐花車啊屌！哇，咁實嘅黐得，鐵嚟喎，唔係鋁合金嚟㗎。鐵嚟㗎？鐵嚟喎，如果唔係點黐啊？係喎。係喎 ，OK， 好啦，1、2、3，哇，簡直鬆動添啊！OK 啦，有少少親密咯，係咯，有一點親密感啦。中間那個是個女的就好了。你啲似搭的士嘅 feel 咯。係啊，我哋有冇海鮮？係咪似搭的士嘅 feel 啊？係啊，搭5人車嗰啲咯。不過就其實真係 OK 嘅。OK 嘅。冇想象中咁差咯。係咯，15萬。係咯。但係有啲膠味咯。哦，新車嚟㗎。有冇甲醛㗎？揾你嗰部除嗰部去。哦，係。去基本上都冇嘢㗎。嗱，聽下音響先。我點解喺後面有聲嘅？前面冇聲嘅。唔會得幾隻喇叭嘅佢。唔係啊，唔係即係，但係好怪個聲後面嚟嘅點解？因為你坐後面啊嘛。佢擴音啊，環唔係喺前面嘅點解？交喺中間但係我啱，係好唔知想點咁喎啲聲。我15萬。咁啊係，成日流行。即係個嗡嗡聲冇咁勁，但係點解前面冇喇叭嘅靚仔好似？有啊有，前面有。唔係，但我感覺唔到前面有聲嚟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唔知啊。因為你要拉翻前，因為佢嗰個中心點係呢個位嘅，所以係咁樣就。哦。點樣請？哦。喂，上翻去先。捽嘅好似 Tesla 咁樣係啊。呢個界面同 Tesla 一樣。OK 啊。OK 啊。冇錯。合格。實用啊，OK。實用啦。你後面都唔係好窄。後面嗱，我哋睇下我哋3條路。少少逼咯，嗱你睇我哋，睇我哋咯，嗱少少逼咯，即係肩並肩咁樣同行，哇好逼啊！好啦，我們這個台灣的籃球 KOL Louis， 你怎麼覺得這個車呢？目前坐這邊啊，覺得這個寬度還可以，寬度還可以，寬度還可以。我剛剛轉了一下這個方向盤，還蠻順的啦，還 OK 啦。沒有，我是真的覺得還不錯，因為我的比較不是 Tesla。你的比較是什麼？是你自己的車？我自己的 Volvo OK E60柴油車。OK，那柴油很好非常大聲。有 YouTube Music 咯呢度，但係冇 YouTube 咯。需要車機嗰個先有。哦 ，Google Map 咯。OK 啊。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送 Louis 咧就去呢個尖沙咀啦。哇，我覺得呢個嗰個地氈有啲線其實係好有問題嘅，很滑誒。還是新車。但是也不應該用那麼滑的材料啊，因為你腳會這樣就很沒有安全感啊。尤其是開車的。對啊。佢呢個地氈咧原裝真係唔得，好危險，真心唔係講笑。哇，這個車沒有速度感的，我現在地板油了，你知道嗎？我的 Model S 沒有試過是地板油的。因為太快了，如果地板油的話。
哇！佢啲真係大佬呢個腳墊咧，嗰個地氈咧，令到我覺得好冇安全感，大佬。因為你的腳在滑很危險，你知道嗎？你哦，開點長，有一點很不舒服的感覺，你感覺到嗎？就是那個空氣的味道。那新車的味道。對，但是有點做悶的感覺，個操控感好輕啊！呢架車好輕，個感覺好雞咯，唉，我唔知講乜好。我而家試緊佢個輔助駕駛，佢而家係聽講話呢個嘢係轉唔到彎嘅，呢架嘢係佢只係可以轉微彎咯，即係嗰啲大嘅彎係轉唔到嘅呢架嘢。咁我都冇試過啦，大佬條命仔重要。因為我通常咧揸 Tesla 咧，我就係會呢啲隧道我就係行呢個 Autopilot 嘅。我係常用 Autopilot，因為咧佢個 GPU 應該係會越 train 越醒嘅，因為佢係一個 GPU 啦。佢應該越 train 咧，佢越用得多，佢會越多數據，所以我成日用佢。還有很飄，你覺得嗎？對，它揉一揉就很飄。對，它整個腳墊真的很沒有安全感，真係唔得。呢個地氈已經衰咗，即係佢個地氈係線啊，是很滑嘛？你的那邊？對啊，後面我在後面也很滑。對，仲要我着嗰個鞋咧係行山鞋，係超級防滑嘅，是 Fireburn 嘅底啊！小弟咧就由晏晝揸到而家啦，哇！真係今日塞車到爆炸啦！我揸咗呢架車個人2個鐘啦。我錄下個感想啦，中意嘅話揭起個頭咁睇下。首先講操控感啦，操控感係呢行睇下，我擰咗咧係冇料到，好鬆嘅，唔知係咩辦法頭好輕嘅。你問我咧，如果真係想買車之前咧，真係試一試呢架車先咧，去 Autopilot 租車係 OK 嘅。嗱，我哋試下燈燈橋啦，睇住咯。我哋呢個燈燈橋咧好出名嘅，呢個燈燈橋叻仔，睇住咯，好啦。咁咧係好朗嘅，同埋咧佢咧係拋下，好似好輕咁喎。呢架車好奇怪嘅，租車啦，唔好買呢架嘢。OK， 好啦，今日小弟咧就真係點解我喺呢個 background 咧去講咧？因為我想俾大家知道，其實小弟都係做開啲 engine 嘢啦，個 engine 仔啦咁樣，即係試完架車啦，都幾失望嘅呢架嘢。你可以話喂，咁咧10零萬係咁啦，咁但係其實係咪需要買一架新車10零萬？但係哇，即係入面啲甲醛咧，哇啲新車味咧，我真係唔係講笑。我第一日揸車咧頭暈㗎，我真係揸一陣嘅時候，我真係打開個窗，真係搞唔掂，真係完全係個新車嗰啲膠水味啊嗰啲嘢咧，簡直係好老實講，我就冇吊起架車睇啦嚇。即係我見到好多大陸嘅整車師傅咧。嗰啲 video 咧就即係不斷孖叉呢個品牌嗰啲底膽啊、成啊、貼皮咁樣好薄啊咁我好老實講10零萬，你想人哋俾咩你啊師兄？都係嗰句咯，10零萬係咪要買架新車咧？點解唔買架二手車？10零萬二手車好多 option 嘅喎，即係如果中意電車嘅，又有特斯拉啦，係咪？有免費充電嘅 Model S 啦，你好彩嘅買到架 P85 氣膽避震好好啦，我自己揸緊係覺得好正啦。咁夠咪夠咯，又免費充電，簡直我送啲弟兄姊妹翻屋企，簡直係除咗隧道費之外，同埋我架車嘅折舊率係冇成本嘅，即係可以話係。跟住我就嗰日就再去大陸嗰度試小米啦，呢個保時米同埋 Fly 米啦，係咪？咁我覺得喂架車係真係唔同喎。首先啦，我試嗰架係30零萬嘅咯，哇！咁即係大佬你30零萬點同啊咁樣？咁我老實講，我覺得如果30零萬去做一架車，咁其實 which is 又比較 make sense 少少喎。咁佢30零萬就同人哋嗰啲可能外國嘅牌子可能50-60萬，喂對打咁我 OK，佢賺少啲。咁但係起碼佢裡面啲
嘢啊，啲底帶我未睇啊，即係我遲啲咧，如果你留言話俾我聽咧，你想睇我試呢架車評測呢架車咧，我可以咧去租一架車，跟住再揾個車房咧喺大陸嗰度咧即起佢俾大家睇下，研究下咧小米究竟係得啊定係唔得啦。我自己都幾 impressive， 佢無論自動駕駛啦，同埋佢嗰個車嘅指向性，法拉米啦嚇 YU7。哇，其實真係個指向性都幾好啊！即係嗰個成個車，即係你一擰，同埋成個好實在啊！唔知點講，即係我唔係好識啦。啲人話扯佢識 Q 車咩？我真係唔好識啊！揸1年車嘅啫，大佬。即係我自己一個感受啦嚇。如果揸呢架咁嘅 Atto 2而家叫做 OK。原來而家叫 Atto 2唔係 Atto 3嘅 sorry， 係我以為佢係 2 3咁樣，原來而家變翻由 Atto 3咧，而家變翻 Atto 2嘅 OK。咁 Atto 2咧，其實我真係覺得太雞肋嘅。你問我喺香港係咪需要買架10零萬嘅新車咧？我覺得大陸又唔同講法喎。點解啊？即係大陸你架幾萬蚊嘅車、10萬蚊嘅車，我都唔贊成㗎啦。但係咧，起碼叫 make sense 少少。起碼個停車位唔使咁貴啊嘛！你大佬，你香港一個月幾千蚊停車費，你架車先幾皮嘢，你覺得真係妹仔大過主人婆咁喎？係咪需要？除非你話我地主嚟嘅，我住村屋，咁你地主咁你又做咩買架咁嘅嘢咧？你外國可以買其他國產車㗎嘛？係咪？即係吉利，我上次試過 Sticker， 哇！真係道門，哇！師兄真係收購 Volvo 係唔同啲嘅，真係有某廠嘅。即係車廠嘅人就同我講，嗰啲即係比亞迪唔同嘅，同我哋唔同嘅，即係佢哋咧係有國家扶持，咁佢哋根本咧就可以做啲咁嘅嘢出嚟，都可以賺錢啦咁樣。即係好老實講，係咪真係健康咧呢單嘢？而家大陸成日話內卷，即係生產一紮咁嘅嘢出嚟，跟住就整一啲0公里二手車，跟住就話自己賣好多 ，and then 嗰啲鋰電池，個鋰電池都係鋰電池啦，係咪？咁你過咗幾年之後，咁呢嚿嘢又點算咧？即係我琴日有弟兄 Run of Jesus 嗰啲弟兄啊，攞嚿2年幾嘅 Safe 咁樣，喂弟兄啊，而家2年幾會壞？我心諗弟兄啊，人哋都幾個月壞，2年幾壞咗我都幫佢整嘅。不過話呢架車令我有個反思嘅，我哋不斷一窩蜂去做一件事。其實係咪 work 咧？即係做尿袋咁，而家啱今朝嗰個台灣代理同我講話，哇！而家好多即係其實小米嘅尿袋爆炸喺台灣，即係我都幾 respect 小米嘅，但係點解都會爆炸咧？哦，嗰個139蚊，佢話4粒電池入面2萬 mAh 33火，哇！呢個咁樣嘅嘢，我出廠價都做唔到喎，唔係出廠價，物料價啫。咁喂，係咪真係？work 咧，定係我哋可能花多幾十蚊，可能而家139係咪？你可能變咗189，喂，你嚿嘢可以用耐好多，跟住成個生產線咧舒服好多，健康發展嘅，咁係咪更加好咧？我啲朋友係賣晶片嘅，咁佢哋都話喂嗰啲某品牌啊，譬如講得咁明顯啊，自己明，喂佢可以拖數期好耐咁啊！即係我講翻架車啦，不如音響就唔好講嘢啦，即係播到聲啦，係咪？你唔好以為靚音響啦，大家中意可以去 showroom 試下嘅，或者租下 Auto Bright 架車試下。租車唔同喎，租車咧你玩下，你買車之前咧可以去試下先嘅，你就知我冇講大話嘅。你真係試咗啦，你唔好試嗰15分鐘、20分鐘試唔到嘢嘅，你真係去租一架車，用佢1、2日、幾日。喂，你真係 feel 下架車先，過下啲氹啊，過下龍翔道啊，去 Megabox 嗰個附近有條燈燈橋嘅，大家好出名嘅，即係地板嗰肥仔成日講嗰啲燈燈橋咁樣。咁你可以揸喺嗰度試下先嘅，比亞迪都難做嘅，即係你做架車，你得個喂10零萬，仲有利潤咧，仲要食飯咧，啲員工仲要租個廠房，仲要物料咧，咁點啊？就算我可以拖數期，都唔能夠拖太耐噶嘛，大佬。咁始終都要找數噶嘛。咁係咪真係健康咧？定係 rather 定係喂，我暫時未有錢買架一手車，我咪即係而家其實香港啲二手車都好新啦，係咪先？中意嘅話可以去大昌行度試下。大昌行買架車，其實買二手車佢又有晒驗晒所有嘢，仲有保養添。聽講嗱，我冇收廣告費，我未試過，但係。喂，買架二手車係咪好失禮咧？又唔係喎，係咪？大家可以諗一諗嘅，即係
我點解買新車先？OK， 我當你話要威啦。咁你覺得你揸架比亞迪係人都知16萬嘅車好威咩？嗱，我 OK，你話揸仰望 U9 咁樣，但香港冇得買啊。咁啊，我覺得喂咁唔同喎。嗱，我真係好想試下仰望 U9 有咩咁犀利？即係譬如佢咩仰望 U8 嗰啲咧，可能嗰啲咧你俾足錢，喂真係俾到嘢你，俾到好嘢你。我唔知，我未試過。我嚟去咧，我比亞迪試得最勁咧就係海獅啫，我未試過再高級嘅比亞迪啦。我 sorry。我個海獅定海豹啊？你問我，如果大陸車嚟講，我一係會買 Zeekr， 一係小米。我上次試過下都幾唔錯。如果你哋想睇我試深層試車咧，我反而好想試佢架小米咩 Ultra Max 啊，嗰部 SU7 Ultra 係啦。即係比亞迪，你係咪真係需要做呢一類嘅車咧？即係喺香港係咪需要做呢一類嘅車，或者喺呢個世界度係咪需要做呢一類嘅車咧？即係或者可能你真係做啲高級啲嘅車，可能你真係有實力嘅，你做啲高級啲嘅車30零萬，咁 which is 我哋冇錢嘅，即係我冇錢我都買二手車啫嘛。咁10零萬，咁係咪好失禮咧？又唔係喎，我寧願我買架10零萬嘅車，但係原價咧可能30-40萬嘅，起碼襟啲、穩陣啲、安全啲，咁何樂而不為咧？我覺得呢啲面子咧真係好難搞，即係我係要新車。但係嗰架新車咧係一架唔勁嘅新車，咁我寧願要架勁嘅二手車啊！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角度啦，係咪？咁我好想聽下你點睇啊？理性留言 ，OK？ 係啊，我哋文明留言，我哋同你講啲即係國內嘅一啲 terms 文明留言 ，OK？ 我係文明人嚟 ，OK？ 即係你理性討論，即係我真係想中國真係好嘅，但係咁樣係咪真係可以做得到咧，定係做得好咧？我覺得係真係需要諗一諗。呢架車咧租下先，係啦，唔好咁衝動住。佢租咧都係幾嚿水到1000蚊一日嘅啫。咁你租幾日咧，仲有優惠嘅添，仲用埋 Fing Crossover Auto Brake 仲有折扣添。咁真係咪不得了？你租下車，咁試咗先，即係講咗少少啦。我最近睇咗嗱嗰架車我都嗱，所以我係個 Elon 馬斯克嘅超級粉絲咧，我都覺得。Elon Musk 你係咪做架車出嚟搞下笑嘅呀？你係咪真係賣㗎，大佬嗰架嘢？反而我自己咁樣睇啦嚇，冇俾我開口中。我覺得嗰架嘢咧應該係攞嚟做 Robotaxi 嘅。嗰架咁嘅嘢咧應該唔係攞嚟俾你買嘅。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咧嗰個新嗰架佢哋叫乞丐版啊、黐街版啊，即係嗰個 cheap 雞版嘅 Model 3啦同埋 Model Y 咧。佢哋嗰個輪拱位咧，佢哋攞開咗嗰塊膠之後咧，入面嗰個鈴咧係核突到，我相信係安全嘅，我相信係計數同埋力學上面安全嘅，但係好核突個。我唔知係咪 Elon Musk 好啊？你話要啊嘛，唉，整俾你啦。你話要平啊嘛，俾架嘢你啦。我哋安全穩陣之下，平到最 cut cost cut 到咁樣啦。就俾呢架嘢你咯，咁呢個係一個真係對產品裡面嘅一個反思。有時真係大家一窩蜂咁樣去做咗同一件事，壓低晒啲成本，壓到佢極差，咁啊下面就繼續壓到oh yeah 大家死咗咁樣。各位工程師，即係都幾慘嘅，其實真係，即係你咁樣俾我咁嘅 project， 我師兄我點做啫？即係首先。嗰條喉啦嚇，嗰條冷氣喉滴水嘅，OK 新車嚟嘅。第二嗰個螺絲咧，佢有啲咧係向下裝，有幾粒咧向上裝。點解咧？因為好明顯呢樣嘢就係咩咧？就係冇一個 master layout plan，冇一個即係我以前做 Archi 啦，我哋用 master layout plan 去知道哦，成個城市或者呢一個區呢度擺學校，呢度擺醫院，呢度擺唔可以亂咁一嘢全部開工廠咁樣，一嘢全部開學校，全部開美容院唔得噶嘛，即係有個 master layout plan。咁你冇咗個top down 去睇呢個成架車嘅設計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嗰啲問題咯。粒螺絲shit 大鑊！粒螺絲咧原來咧咁樣懟落去之下咧，嗰個 connector 咧嗰個會頂住嘅。咁點啊？調轉裝先咯，調轉裝頂咗先吉咯。喂，師兄。真唔真心啊？以我嘅對工業嘅生產嘅認識咧，應該佢係用咗同一個嘅衝壓嘅即係 press 嘅一個模具啦。and then 咧佢衝咗塊金屬片出嚟啦，跟住咧佢之後先攞部 CNC 度開嗰啲窿做啲 connector 位嘅。而
佢開到嘅時候，oh shit！ 呢度咧原來上面咧係有螺絲嘅噃。佢咁樣懟落去係唔得嘅喎。唉，算啦，我哋慳成本啊嘛，調轉裝啦咁樣。打成 X Apple 啦，係咪先？佢嘅 engineer 我真係好 respect，佢唔會出現嗰啲問題咯，好冇？咁你哇，部機咁貴，喂咁但係冇人叫你做咁平噶嘛，師兄。即係各位比亞迪嘅 engineer 辛苦你啦，辛苦啦，真係咁難地去做一嚿咁嘅嘢出嚟，真係呢個真係難搞。其實我開名上，我係好唔中意拼多多嘅，即係好老實講，你嗰啲咩幾蚊，跟住喂大佬你真係 send 嚿垃圾落嚟香港，喂我哋堆填區已經少位㗎啦，仲要每一日唔知幾多叉車咁樣懟落嚟，係咪真係咁樣咧？用啲垃圾嘅回收金屬去做啲叉、做啲羹、做啲碗、做啲兜、做啲煲，跟住唔理啦，總之做咗出嚟先啦。咁師兄食㗎喎，猶太人做生意咧就係唔係咁樣嘅。猶太人做生意咧就係譬如 OK， 你開個油站 OK， 我諗下隔離咧入油嘅時候，喂可能頸渴啊，隔離開個嘢飲鋪 OK， 喂啲人可能會揸長途車肚餓，我開多個hot dog 嘅鋪頭，喂可能佢有嘢飲有熱狗食啦，喂咁我可唔可以再整多個賣 power bank 嘅賣 gadget 嘅一個少少嘅鋪頭仔喺隔離？而家咁樣嘅生態圈咪更加好咩？係嘅，咁樣要諗嘅，我明嘅，大家要動腦筋嘅，係要諗下係喎，即係咁樣我啲咩配套可以配合下佢咧？係嘅，咁但係咁樣先係一個良性健康發展啊嘛，係嘛？好啊，多謝你繼續去支持我哋有啲咩可以喺樓下留言，同埋理性嘅討論同埋文明嘅留言。OK， 再見，拜拜。